響溫室成長，我哋今日嘉賓響高中之前未曾獨自同朋友暢遊過海洋公園。美國留學之後，佢立志做女強人，闖自己嘅天地。佢喺多方面發展後，近年佢毅然為咗家庭扎根喺美國嘅市郊。做女強人係未圓嘅夢，定係缺陷美？新手母親對父母嘅初心有冇另外一番嘅體會？請歡迎三藩市嘅同班同學。好啦，準備好未？我盡量啦，我好驚，其實我好驚講錯嘢，係咯。喂，你中文名係咩？麥慧君，小麥個麥。我啱啱而家先知麥慧君。我知啊。好，各位同學早晨，今日我哋嘅嘉賓咧係麥慧君。咁我哋點識啊？即係唔係我哋同屆嘅，不過邊一屆唔好講啦，就差唔多啦。好，冇所謂嘅。話說我大學咧識咗個女仔，佢大我一級嘅。後來即係冇玩好多年啦，咁突然間佢搬咗嚟三藩市喎。咁有一次佢唔知 housewarming 咧請我，咁啊識咗你啦。唔知點解咧，後來同你玩到好 friend 喎，同你同阿 DJ 啊林英樹啊，我哋幾個，跟住發覺咧，唔知幾時發覺原來你都係讀聖保羅以前。我好似有問你哋點識嘅，跟住我先知咯。有啲嘢都係緣分嘅，好搞笑。你有咩 super power？ 我想話咧，呢個問題咧係好 Bay Area interview 嘅問題。我個人直咯，人哋又會覺得係一個 open book 啦，好容易 read 啦，right？唔會有特別戒心啦。你咪讀咗小學定中學嘅？小學同中都有，我下晝班。嗰陣我唔知咩事啊，我係全班差唔多係年紀最大嘅，因為我咧係幼稚園 repeat 咗。我媽咪爹哋話想我入聖保羅咯，咁就係等我 repeat 咗，咁咧就再考過。咁 repeat 嘅時候，即係除咗 repeat 咗之後咧，咁我咧就洗咗禮。我屋企咧係唔係基督教嘅，即係咩教都冇。有用㗎。係啊，計分㗎。我話呢啲嘢全部嚟。咁而家係 private 啦，咁以前唔係㗎嘛，有計分㗎嘛。你如果家姐阿哥都有唔幾多分啊，咁地址又有分㗎嘛。爹哋媽咪咧就揾咗人幫我洗禮，咁我入咗基督教。我一隻手數得晒入個 church 幾多次㗎。跟住搬咗屋啦，我搬咗去學校隔離住啦，全班都知道我住喺屋企隔離嘅。逢時遲到啦，有時打咗鐘先行入學校。中學直情可能係 lunch time， 我漏咗啲嘢翻屋企攞啦。哇！咁你父母都幾大付出啊，幫你入呢間學校。唉，而家做咗媽咪都覺得我都會為咗 Theo 做呢啲嘢噶咯。As in like I'll do anything for him, right？咁咧，你印象最深刻係邊個先生？其實好多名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因為咧成日改花名都好衰啊啲。I'm sure 啲先生都知道。你講佢 miss 乜嘢？跟住我之後問你，真係好衰咯，好似係咪 Slim 教數㗎？即係個樣鬼鬼地啊！佢笑容好啦，佢幫我梳頭髮啦，記得佢教數啦。咁我知有幾中意數，因為佢教得好啊。個先生越好咧，我嗰科嘅成績就越好嘅。我阿媽成日話我姓賴嘅。梁麗美老師嗰陣時係我班主任，跟住之後做咗校長啦，唔係即係主任，做主任啦。佢前幾年退休啊，我唔知點解我知道啊。跟住我 email 佢咧，佢又覆我。你有佢 email？我就係唔知點揾出嚟嘅。咁佢又覆翻我，咁啊，我唔知係咪真係記得我，但係佢話佢記得我。佢都記得我啊！我就係話啲先生，我大佬，即係我識嘅先生咁多，佢識嘅學生咁多，但係佢都記得晒噶咯，真係好犀利噶。你有見過佢翻過學校？哇，好耐，我諗10幾20年喎。我就係記得英文先生好惡啊。Miss Lee，佢係幾嚴同幾惡咯，係咯。我驚嘅係啲人驚嘅，即係嚴咯。你記唔記得教美勞嗰個 Miss Low 靚喎？我記得佢，咁點解咧？嗱，我唔知呢個你 cut 唔 cut 啦？呢個 cut 啊，呢個唔使講，呢個突然間你超講。佢個女係我其中一個小學啲 best friend 嚟噶。哦，係咩？係啊。佢師弟好冇嚟嘅。好人。有 Miss Low 好人師弟啊？係啊，係啊。咁我又唔會做啲乜嘢嘢啊，咁 like you know 乖咁樣噶嘛。咁但係我好驚。係啊，我知啊，好多人好驚佢嘅，尤其是啲男仔咧。咁你細個有咩 hobby 啊？講翻就係媽咪爹哋都幾 sheltered 嘅。咁你諗下啦，學校
33號，我住緊35號。Basically 咧就邊度都唔係使去嘅，淨係可以有學校嘅 activities。咁嗰陣時學校咩咧？童軍啦。你講緊小學係咪啊？你小學定中學啊？不過其實冇乜分別啊，一樣係一樣都係，因為我連中學我都唔，我連 PP 都唔去得噶咯。係啊，即係放咗學就翻屋企啦。即係我最多偷偷地去講俾媽咪爹哋聽。即係小學就幼童軍，跟住中學就女童軍，跟住就 choir 啦。co-ed 最多就係 choir 啦。嗰陣時咩 choir 都 join 晒啊，咩 trouble choir 啊，跟住仲有咩游水咯。你記唔記得邊個係袁先生啊？記得。小學係咯，小學個佢教我游水嘅，佢即係小學嘅泳隊啦，又係佢教派㗎嘛。繼續有游水教，我離開咗 co-ed 之後去咗美國讀書，都有繼續游泳隊，都係多謝佢教我。你細個即係好似即係你屋企管得好嚴啊？係。你一去咗美國之後有冇放肆嘅，或者去咗上咗大學之後？嗰個自由度係大到我唔係好識控制咯。唔係，但係你一開始離開聖保羅係即係去中學 boarding school 係咪？係啊。OK，咁嗰陣都唔係太大自由度嘅係咪？即係都唔可以亂嚟嘅。因為犯規㗎嘛，係突然間覺得個世界大咗好多，咁有好多嘢我哋會 push 個係一個好 extreme 嘅改變嚟嘅。咁開心啊！嗰陣我唔知係咪話哎呀好多自由好開心嗰隻咯，不過突然間 force 你去 grow up 咯，同埋好多人即係突然間要 independent 咯，即係有一個我唔可以出街嘅屋企。我嗰陣時小學嗰時候俾人笑啊，你知我未搭過巴士俾人笑啊。到嚟你要自己搭飛機去外國讀書，跟住自己所有嘢搞掂晒，right 係一個幾大嘅改變嚟嘅咯。我直情係覺得自己應該早啲過去添咯。去美國讀書係我選擇嘅。我咧又相反啊。係啊。我細個好大自由啊，我做乜都得嘅，唔使幾點瞓覺得啦，玩通宵我幾時玩通宵都得㗎。即係有時同啲朋友啊，你知以前有啲人咧，即係生日會咁啊，去香港公園打籃球啊，你自然出去打籃球啊。點樣翻嚟啊？冇啊，我爸媽冇嚟嘅，得你一係搭的士，你自己搞掂啦。有一次都唔會完全唔理，即係唔會話啦，哎好危險啊！你同邊個一齊啊？咁樣樣冇乜嘅。有一次我直情自己行翻去，我細個未讀中學，香港公園行翻去，即係我以前住幹德道啊，我係未行過，我自己摸下摸翻去，我好大成功嘅。所以我細個咧都幾多自由嘅，但係所以我就去美國就覺得 OK 啦，即係而家可能冇咗阿爸阿媽，有啲啊可能自己多啲，但係我就冇爆出嚟。咁你覺唔覺得係咪你係男仔或女仔咧？你有3個仔，如果你有個女，你係咪會練佢？我諗有啲分別嘅，但係又唔會好 extreme。即係如果我有個女咧，我唔會，咪知仔就好 hands free，女就超 hands up。我唔知啊，你個細佬㗎嘛？你細佬係咪都係好似你咁？嗱，我覺得啊，呢個唔知係咪真嘅？呢個只係我從我個角度去睇，我覺得好似開咗條路俾細佬咁咯。我細佬從來唔使 fight for 佢嘅 freedom 嘅，但係我係嚟話，我想去嗰個叫咩啊 Ocean Park， 唔俾。同屋企嗌咗好多次，點解唔俾？點解我唔可以同朋友去？你識晒我啲朋友，我冇功課做，right？Like，其實嗰陣時係 boarding school 翻嚟香港添，我仲要係，已經過係啦，已經過咗美國 summer 翻嚟，跟住想同朋友去 Ocean Park，跟住都要同屋企嗌交咯。Obviously eventually 要俾嗰個自由到我，但係細佬冇呢啲交，冇同屋企嗌呢啲交噶咯。佢好中意踢波嘅。踢波踢晒全香港咁多個足球場咁樣，周圍去都 OK 嘅。你細個中唔中意睇咩卡通片？你睇咩漫畫書嘅細個？唔睇漫畫書，唔中意漫畫書。卡通片係咩？咁嗰陣時開電視430穿梭機又睇，麗叮當又睇，仲有啲新嘅卡通咩昆布有睇過咯。總之電視播咩咪睇咩咯。係啊。咁我睇呢個差唔多。喂，咁我同你唔係爭咁遠啫。10幾年啫，唔係我。媽咪爹哋放工，跟住7點半有個唔知咩劇集啦，跟住8點半有劇集啦。你係咪大人嗰啲都睇晒？係啊，即係如果俾的話，我都睇，尤其是大人嗰啲咯。即係如果唔係
話啦，哎呀，你聽日要測驗啊，你快啲返房讀書啦，咁就會一齊睇咯。OK，以前我哋放學幾點啊？5、6點啊嘛，係嘛？OK，當翻屋企6點半啊嘛。個電視咧一路開住嘅，我由6點半咧係睇到夜晚，即係瞓覺10點幾嘅，一路做功課一路睇，食飯一路睇，玩嘢一路睇，所以嗰啲劇集咧我全部睇晒。一路追嘛，跟住之後最興嗰啲係咩大時代啊，嗰啲咩40集啊，係咯，嗯日日追。跟住嗰時仲要 VCR 錄噶嘛，可以嚟。哎呀，如果要唔知有啲乜嘢啊，錄咗。你細個夢想想做咩啊？第日大個？唉，this is a touchy subject。以前咧就覺得要做女強人，即係要做 CEO 咁樣樣嘅。要 strong and 好 independent，話事係 CEO 咁樣樣。咁啊，obviously 而家就唔係咁一回事啦。亦都覺得唔係咁容易咯。咁啊，創業都試過幾次，a lot of lessons learned，但係又 obviously 未去到一個好成功嘅 CEO 女強人。你問我係細個咁樣諗，但係 I think over time 嗰個目標唔同咗，唔係咁樣一定開心咯。所以亦都冇再去追求，亦都覺得有好多嘢知足咯。你如果真係問我香港嘅朋友咧，我諗5、6年前冇人會諗到美國住喺一間屋度，跟住住喺個 suburb 度啦。我仲要唔係住 city 啦，咁住翻 suburb 度，跟住之後咧拖住2隻狗，屋企係 white picket fence，跟住同啲 neighbor say hi 咁樣樣，完全想像唔到嗰個係 Cassie 咯。即係我唔係好多香港 friend 嚟過探我啦，暫時我肯定佢哋想像唔到呢個係我而家個 life 咯。佢識咗你幾廿年啊？OK，即係我識你比較 recent 啦，即係我可能識咗你幾多7、8年咁啊？係咪啊嘛？我都覺得你唔同咗啦，即係同你開始嗰陣時住 city 啊，或者咁當然我知道有咩改變到啦，即係你可能揾到個合適你嘅 partner，咁你嘅生活嘅模式唔一樣，唔同咗係。係啊，同埋你識到我之後踏實咗個人。我都話你真係好搞笑。你係我識呢度咁多個朋友，我見最少嗰個係。咁我係絕對係一個 extrovert 嚟嘅。咁我都覺得我久唔久我一定要見下啲 friend 嘅。我所有嘅朋友喺呢度嘅都係一個 one-on-one 嘅 relationship 嘅。係咯。我覺得你好多朋友，同埋你啲朋友咧唔係即係好多唔係好 superficial，即係你係可以坐低同佢傾偈食飯咧係有嘢講喎。大家時間又唔係多，夾就係 friend，唔夾嘅就唔使 friend 咯。可能20幾歲冇乜 filter，而家30幾40歲之後，啲朋友咧係唔啱傾嘅就冇嘥時間啦。同埋我係一個都會 proactive 去 keep in touch with 好朋友嘅。係啊，我唔係好 good at small talk 嘅，所以一嚟就嚟問點啊，拍拖拍成點啊？最近即係同 DJ 啊講嚟講去都係講嗰啲咁，就唔係講啲天氣好好嗰啲問題啊嘛。咁問嚟問去都係上個禮拜嗰個 date 點啊咁樣樣，佢個 date 唔好嘅，梗係頂佢噶嘛，係咪？即係例如話喂呢個女仔唔 OK 喎，咁 substantial 噶嘛講啲嘢。你上嚟見下我個仔啊，我個仔。係咪覺得我好叻咧？見得人啦而家。我啱啱去 Vegas 翻嚟同佢，我哋睇 Backstreet Boys 啊，睇 The Spheres 啊，係好開心，好開心。咁有冇好放肆，淨係去咗 concert 嘅翻屋企啦？飲唔飲酒？冇，冇，我仲幫緊奶啊！我本來都想同我老婆同啲朋友去睇，不過講咗好耐都冇 pull the trigger。所以唔係淨係睇鄭伊健嘅咩？我乜都睇嘅大佬，我以前睇好多，以前我乜都去嘅真係。我媽淨係我以為就係廣東話，定係唔好意思 OK。但係你淨係問我哋去唔去睇鄭伊健？而家要集中啲喎，大佬就係最中意嗰啲先去啦。OK，你唔開心嗰陣時咧，你會揾啲咩整翻自己開心啲嘅？傾偈咯，游水咯，難題啦，或者要我要冷靜啦，或者要如果唔係就發泄咧，最中意咧就係揾人傾偈咯，係咁嚟對住個人係咁講咁。要 make a decision，你好煩惱啊！係有咩方法去 arrive at the answer？我覺得一個唔係 emotional 嘅 tough decision 啦，即係唔 emotional 啦，真係
logical and rational 咁樣 lay out，嗯 right？咁但係一又係一個 emotional 嘅 decision 咧，我就覺得係需要時間，唔可以話 make 個 right decision，but more like 要會有一個 clear 嘅 picture 咯。係咯，我次次衝動做嘅嘢咧都錯嘅咯。而家學識嘅就係話唔好衝動，就俾啲時間自己。Part of the reason 我同我老公拉勻咧，大家咧係一件好事嚟。我係一個好衝動嘅人，佢係一個好踏實嘅人。即係我就係想飛啦，跟住佢就會掹翻我落嚟，佢就會嚟話咁樣喎。但係佢唔會逼我嘅喎，佢唔會逼我喎，佢唔會 like impose 佢個 idea， 佢只會 suggest， 跟住等我去諗，咁會掹翻我落嚟。所以係一個我好 appreciative of 雖然 I don't say that enough， 但係 very appreciative of him 咯，係。唔知我覺得佢好識睇下啲人嗰啲 emotion 啊，跟住做啲appropriate 適當係 appropriate。咁你都話佢同你啲性格即係好多地方係唔係好似嘅，但係呢兩個 get along。我媽咪爹哋中意佢多過我中意我，係咪唔出奇？跟住好搞笑，佢哋直情話咧，唉，家時你執到啦咁。喂，希望我可以快啲同你再去演唱會。OK，我同你做 DJ。